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Cook That Song》第一集。今日呢，我阿 May 教你哋整呢個簡易版披薩，1粒鐘到就會完成到㗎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個披薩呢，就可以整2個人嘅份量嘅。材料就有啦，麵包粉、芝士粉、糖啦、鹽、油同埋啤酒或者水嘅，咁任君選擇啦。咁配料呢，你可以揀茄汁，因為簡易版嘛。而呢個配料啲三文魚咧都 optional 嘅，你可以揀雞啊、牛啊，你中意啲咩都可以加啦。番茄攞嚟鋪面，同埋2種 cheese。咁咧，首先有麵粉啦、伊士、糖，仲有鹽啦。咁咧，我哋將所有嘅粉類稱過先，同埋啲水同油。首先咧，就將所有粉類撈勻晒啦，逐樣嚟。伊士咧，我哋就唔使點樣浸噶啦，只要將佢同啲水油嗰啲撈勻，咁樣就可以適當發酵噶啦。咁好啦，落晒所有嘢之後咧，就揾乾淨嘅手攪一攪佢啦，直到搓佢乾滑為止，大概5分鐘到啦。咁如果當中你見到好乾好黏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加水，或者如果黏嘅話就加啲高筋麵粉搓都 OK 嘅。咁咧，搓到咁上下咯喎，咁你就可以喺台面浸少少糕粉啦，又攞嚟鋪面，然後搓到去咁上下光滑啦，麵團冇粉粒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準備下一步嘅發酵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呢個時候已經搓到非常之順手啦，於是我哋就擺上台面搓啦。咁點解今日我會想整披薩呢？因為披薩我已經整過差唔多2-3次啦，用過雞啦，其他嘅配料亦都好簡單，咁一定唔會失敗噶啦。咁呢，我哋搓到咁上下嘅時候呢，就喺個盤度搽少少油啦，以防呢個發酵嘅時候佢會黐底咁樣啦，搽勻佢，咁樣再將嗰個麵團呢收口嗰邊向下啦。然之後鋪一塊保鮮紙，夠 cover 到你個盤咁樣就得噶啦。然之後放喺一個比較翳焗嘅地方啦，就大概40分鐘。好，而家我哋整呢個煙三文魚啦。煙三文魚咧，咁唔使點整噶啦，其實切開佢一片片咁隨意大細啦。咁拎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哋準備砧板啦。就中間嗰行咧對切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咧，因為我唔識開啊，所以開好耐都開唔到啊。咁隨意切你嘅中意嘅大細咁樣就 OK 噶啦。總之喺你個披薩度可以鋪面咁樣，冇所謂啦，因為簡易版啊嘛。咁咧切咗幾刀之後咧，再打橫切細塊咁樣，大概平時食嘅三文魚壽司咁樣大少少咁就 OK。好，到番茄啦，咁去丁先啦，然之後切片鋪上去呢一個披薩。咁咧細片就 OK 噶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食番茄，咁番茄咧就留翻俾阿莊食啦。咁切成個啦就夠你一個麵團嘅份。好，咁樣砌靚啦，切晒之後擺上碟，咁就完成噶啦。我哋配料咁40分鐘之後啦，麵團已經發酵完成，咁我又中意擺喺焗爐入邊發酵嘅。咁而家我哋接咗焗爐紙先啦，大概咁接佢個形狀咁就 OK 噶啦。之後咧就可以開始我哋一個冚裝嘅環節啦，分開個麵團做2部分啦。咁就可以整2個披薩，因為我個爐就比較細啦，所以要分2次焗嘅。咁咧就千祈唔好好似我咁喺台面上面搓麵團啦，因為嚿麵團會有少少黏度。你最好咧就鋪咗一張焗爐紙，之後喺上面裝好啦。咁自己喺屋企整最好係咩咧？就係整中意嘅形狀啦。其實唔一定係圓形或者方形嘅，自己整咧可以整有形狀嘅即係譬如卡通人物啊都得，我唔知你點整啦，不過可以嘅。咁咧整完個麵團
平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捲啲少少芝士碎喺一個批邊啦，做一個芝心嘅批邊嘅。係啦，你可以逐少咁捲入去啦，千祈唔好落咗茄汁先，因為咁就會好難捲噶啦。咁如是者呢，四個邊都係咁樣做啦，又或者你唔中意芝士，你都可以跳咗呢一 part 直接做呢一個薄底嘅 pizza 嘅，咁任君選擇啦。咁首先將翻嗰個 pizza 擺翻喺焗爐紙上邊啦。咁唔好意思先啦，因為嗰個相機呢就冇電，就跳咗一跳，咁有啲片我哋拍唔到啦，直接飛咗去呢一個茄汁嘅環節啦。咁就咁鋪就得噶啦，加翻少少芝士啦，同埋鋪呢個番茄片上去，幾份量幾多都冇所謂嘅，因為自己食。咁煙三文魚啦，鋪埋喺面，密鋪幾多都 OK。係啦，咁鋪完呢個煙三文魚呢，就再揼少少parmesan cheese上去啦。咁入爐嘅時候溶喺面就會好好食噶啦。咁與此同時呢，喺呢個時候預熱個焗爐10分鐘，180度啦。咁warm翻個焗爐，等佢平均有180度嘅熱度，可以令到呢個 pizza 好平均咁受熱，唔會太過易燶啦。咁好啦，整完呢一個批面之後呢，就可以移去焗爐嗰度焗啦。咁呢細焗爐呢，可以低翻10度嘅，因為你都驚易燶。係啦，就焗翻大概4至到5個字啦。好，20分鐘之後，咁我哋拎翻嗰個 pizza 出嚟啦。已經聞到一陣好香嘅味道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出去解剖呢一個 pizza，試下究竟好唔好食啦。咁如果你話唔中意呢個 pizza 嗰個口感嘅呢，可以撈少少中粉或者低粉啦。